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啊！今日2025年4月1號，咁時間大概6點啦。我嚟到中環雪廠街呢邊，咁就同大家慢慢影下啦。係，咁有好多朋友仔咧都寫咗啲卡咁俾哥哥嘅。好啦，咁佢咧就叫我哋盡量快啲影啦。咁睇睇啲卡。咁跟住就係啦。另外側邊咧，每一年都有個心心嘅喎。往前面走，快一點，走快點，後面走吧。後面往前面走。係啊，天氣回暖咗啦，咁影影大家寫俾哥哥嘅心意卡。永遠懷念。跟住咧，呢邊咧仲有其他花同埋卡。Hello， 佢現場咧都有啲朋友仔咧。咁就叫啲 fans 咧就盡快影好相，咁就睇完啲卡就走啦。咁我都好快咁影一影啦。係唔該。係咁多位開上前行啦，係向前行啦，唔該。可以繼續向前行呢度。武漢嘅歌迷。下面咧都有好多朋友仔，咁就寫咗啲卡仔咁樣啦。又係一年嘅4季，春夏秋冬。僅此已記得張國榮先生。另外，廣州嘅朋友，哥哥嘅受歡迎啦。係咁多位，咪向前行啦，向前行啦，唔該。永遠愛你嘅 fans。我咧讀唔到啲字㗎，我會一讀咧就喊，咁我就影一影大家寫俾哥哥嘅字句啦。因為我哋盡快往前行，盡快往前行，係啦，先做先，盡快往前行，唔好逗留。點解我哋喺後面行咗呢度可以停留就好唔
快往前走。後面的店面，我們盡快往前面走。誒，唔好意思，佢得做單行線，唔可以逆行喎。係。嗰邊出，呢邊是出，誒，小心，呢邊係單行線，單行線。係出口喺嗰邊。係啦，出口喺嗰邊。唔係，你話呢邊先啦。係單行線。哇！啲沙漠字砌得好靚啊，好有心啊，各位。有好多唔同省份嘅朋友仔整咗個好靚嘅張國榮先生嘅花牌喺度練哥哥。咁繼續向前行啦。考住佢咯，就考住佢前水睇佢影點樣。得㗎啦，唔使影嘅，你如果係咁嘅話。還可以，是吧？有哥哥中意嘅玫瑰花，好多唔同顏色嘅花，大家都好有心思，每一年都有啲唔同嘅。我們永遠記得天上那顆星星叫做哥哥 Leslie。我們永遠寵愛你。我掛住嗰啲歌，今晚返去又要無限 loop 佢啲歌啦。呢度啲花好靚，好靚，大家都好有心思。好，最後呢一行啊，我哋影埋呢度先。22週年。送予天上的哥哥。就旁邊，就是這個轉彎一過去就是了。啊。現場咧都有啲人流管制嘅。哇！呢個好得意喎，呢個花，永遠記得張國榮。我都永遠記得你，因為4月1號。我呢度有個愛哥哥嘅花牌。我們有擴音器了。啊，是沒有電，對不對？沒有電，對的，這個沒有充電了。好啦，
現場好似收得唔係咁好添，點算啊？愛哥哥。咁啊，最尾呢一行啦，好似收得唔係幾好啊呢度，因為可能人比較多啦。唔好意思啊，各位，有啲花已經冧咗。有影完相嘅往前行啦。你舉咪唔得向前行啊！跌咗扎花，跌咗扎花。邊個跌咗花？唔係嗰度，係咪？跌咗扎花，跌咗扎花。係跌咗冧咗。唔該晒。現場都幾多朋友仔收咗工過嚟嘅，咁呢條片就影到呢度先。中意嘅朋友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同埋訂翻我頻道啊！下年再嚟啦，拜拜。